好啦，咁我又想了解喺你做 personal trainer 啦，同埋做 massage therapy 啦，喺技術上，即係你學識嘅 technique 咧，當中有冇啲係共通嘅？有冇啲係好大嘅 difference 嘅？如果共通點方面咧，健身教練咧係教做運動啦。咁其實 Richardson Massage Therapy 咧，佢哋有一項咧叫做 home care 嘅。咁 home care 咧其實都係教一啲 patient 咧去喺屋企做一啲 stretching， 做一啲 exercise， 點樣由一個去到痛嘅情況下強化翻啲肌肉或者係放鬆翻啲肌肉，由佢自己去做嘅。咁呢一方面係同健身教練係相似嘅，因為健身教練教咗你其實可能喺屋企自己都要做下拉筋啊，做下訓練啊，都係由自己做嘅，即係唔會跟住你去做嘅。咁會係有相似嘅地方，亦都可以話係我可以喺以前嘅經驗用得翻喺呢個專業裏邊。明白。嗱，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啦，咁我都講解下最唔同嘅地方就係因為 Richardson Massage Therapy 咧係比較我哋注重 hands-on 嘅，即係話咧係用徒手去幫你處理一啲痛症。咁其實健身教練係唔需要佢可能都會做一啲拉筋，但係佢唔需要咁直接去做一個我哋叫肌肉放鬆啊、韌帶放鬆啊，或者係我哋嘅關節嘅調整啊 adjustment 啦。咁Richardson Massage Therapy 係需要做好多 hands-on 嘅，咁所以變相嚟講係呢一方面嘅 technique 咧，就係都係喺學校裏邊去重新學過去練習。咁甚至乎可能而家畢咗業攞咗牌，咁我都係一個學習嘅階段咯。因為講緊係呢一樣嘢係你經驗越多嘅時候，你見到唔同嘅 case， 譬如話假設可能有啲情況係個病人係之前有骨折嘅，斷過骨嘅，咁我哋點樣去好翻之後，點樣去將佢做一個 remodeling， 即係話你點樣去鬆翻相關嘅肌肉或者係韌帶，令到佢喐動嘅時候會好似以前未受傷咁樣嘅效果。咁呢個就係比較專門少少去做呢樣嘢，就而健身教練係唔需要做嘅。健身教練就係我 set 好個 program 俾你，咁俾少少飲食建議啦，咁跟住你就跟住去做，咁你就會得到預期嘅效果。或者你又遇到啲咩困難，你同個教練去溝通翻，去傾翻，呢個唔得喎，咁樣點先可以好少少，咁樣再去慢慢去進步咯。明白。嗱，又想去了解多少少啦。嗱，兩者之間我睇到都個 difference 都好大啦。咁如果俾你再去揀個時間，你會中意邊一個嘅職業會多啲咧？其實如果再揀個咧，咁就我而家我做緊嘅工作咧，會比較接觸多少少病人。病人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多啲可能係高血壓啦、糖尿病啦，或者係或者一啲可能係扭親嘅、以前撞親嘅、受過傷嘅，咁去幫佢哋去叫做復康多少少。咁以前可能係都有呢個 case 嘅，都係一啲痛症開始，但係去到最尾可能佢係想fit 啲、減肥、靚少少嘅身形，係啦。咁但係嗰個係唔同咗咯，其實係。但係你話其實各有各好嘅，但係你話呢一個我諗係牽涉少少 health care 嘅時候，會比較有意義啲咯。我覺得係，即係你靚咗、肥咗，其實都冇乜傷害性噶嘛，係唔係喎？我真係受過傷，或者係想整翻好佢，咁變相嘅時候係真係好直接，係必須要幫到佢嘅嘢嚟嘅。有趣喎！我今日先知喎。頭先你講話，譬如糖尿啊嗰啲咁都可以用 massage 去做，真係可以。其實就唔係直接去醫好佢個病，係只不過可能假設佢有糖尿病 ，OK， 咁佢係有少少水腫嘅，咁佢隻腳有啲水腫嘅 ，OK，咁你用一啲 massage 嘅 technique 去令到佢個冇咁腫，或者行得好啲，就唔係直接醫好個糖尿病，因為係病就係病，係唔會即係醫生係幫你醫好個病，咁我哋只係做一啲舒緩性佢嘅症狀，可能佢有嗰啲症狀，水腫嘅。
咁我哋點樣去幫佢消咗個水腫？會唔會係好多 case 咧？可能係譬如嘅舉個例子，撞車受咗傷之後，咁佢哋就揾 physio 啦，physio 就可能做一啲好簡單 exercise 啦，但係好多 physio 未必會幫佢去接觸身體噶嘛，因為physio 有啲係做嘅 rehab 噶嘛，咁變咗會唔會係嗰啲嘅 patient 會直接揾咗你去幫佢 release 佢哋嘅痛楚，即係啲痛症咧？會唔會咧？其實咧就係嗱，咁呢個係又問咗第二個問題，牽涉 physio 嗰個問題。咁其實呢個咧，即係因為唔係我嘅專業啦，咁但係我都可以，我都有問過其他相關嘅專業人士啦，咁嘅意見啦。咁其實個分別就係加拿大咧就分得好細嘅。如果你想做按摩，就真係去按摩，或者你想做一啲 hands-on 嘅嘢，就去按摩，即係 massage therapy 去幫你做。如果你係想用啲啱啱受咗傷，可能你撳佢嘅時候都會好痛嘅。咁你唔適合做按摩嘅，其實即係我啱啱撞完車，頭一個禮拜或者頭2個禮拜，其實喺我哋個 standard 裏邊，你都唔適合做按摩嘅。因為你按咗之後咧，其實係越嚟越痛，或者係甚至乎係會整到佢更加痛。係啦，咁你係需要休息。係啦，需要休息。咁你當然問翻醫生嘅意見啦。如果醫生話唔係，你好輕傷嘅啫，你可以即刻去做按摩。咁醫生寫紙，家庭醫生我寫個 referral letter 俾你去做個按摩。咁咪可以做按摩。但係一般情況下，如果你話牽涉撞車，即係牽涉 ICPC cases 啦，就係會做咗 physio 先嘅。因為佢哋可以用唔同嘅儀器去幫佢處理嗰個受傷位置，而係唔會話咁容易去令到佢再痛啲，甚至乎係舒緩到個痛。係啦，咁頭2個星期全部都係去 physiotherapy 先嘅。明白。其實咧，我記得我嗰陣時同 Roy 講過話咧，佢同我講佢去讀咧massage therapy，我好啊，非常之好。點解？因為又係呢度翻工咧，好多有一啲叫 group insurance、group plan 啦，俗稱嘅。咁其實入邊個 cover 入邊咧，就好似我以前咁啦。我發覺咧，我冇乜點用過 massage therapy 嘅。點解？原因就係揾唔到一個識講廣東話，亦都唔知道 massage therapy 係做啲乜嘢。咁所以嚟講係最後都冇用過嘅。但係今日有咗阿 Roy 嘅話咧，就清晰好多啦。譬如好似好簡單，頭先問就係話，我以為 physio 整親，即係整親之後，可能 physio 有2類，一種係做 rehab 嘅，有一種係幫你按摩。咁但係如果我咁唔好彩，我淨係識嘅做 rehab 嗰個，咁可能就揾到阿 Roy。原來唔係嘅，原來唔可以亂咁去做 massage therapy 嘅。而家今日知啦，卒之知道啦。因為有好多情況係，如果甚至乎啱啱扭親啊，都係以醫生嘅建議都係敷冰啊，休息嘅，都唔係可以即刻按摩嘅。明白。嗱，可唔可以簡單講解一下？譬如你做即係翻工嘅時間，你每日嘅流程咧，工作咧，大約係做啲乜嘢嘅咧？我其實翻工嘅時間咧，就都係固定咗個 schedule 啦。咁譬如話假設好似我今日撳翻10點鐘，放5點鐘，咁我就早少少翻嚟啦。咁就準備一下嘅床鋪啊，準備一下個毛巾啊，係啦。咁同埋預先咧，加拿大比較凍啲啦，咁我哋會 set 好咗張台嘅 table warmer，即係整暖咗張台先啦。咁因為客人嚟到，可能佢都會即係就佢嘅舒服嘅程度，佢可能想除咗件衫去，或者想 keep 住件衫嘅，咁佢會凍啲嘅，咁佢可以自己選擇。咁佢就我哋起碼都俾咗個 warm up 咗個 table 俾佢先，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咗一個鐘頭，通常係1個鐘頭嘅按摩嘅 treatment 啦。咁完成咗之後，我哋中間會有15分鐘嘅break，咁就係清潔下換下床單啊，跟住就可能飲啖水咁樣，跟住就再準備下一個 patient 咁樣嘅。咁一日大概我諗都係做4至5個左右嘅。